臭閪㗎我哋打場。我可唔可以去你阿媽間房度瞓？我要瞓喎。但係你阿媽間房感覺冷氣大好多。嚇真係，我想同佢一齊瞓喎。我想同佢夜襲喎。你夜襲啊！你夜襲啊！冇屌你縮開你手啦！條友個樣，我啱啱聽到夜襲冇燒一句嘢，屌啊屌啊！你成日感覺呢個鹹鹹地嘅。啊嘛，夜襲冇晒。我好中意係夜襲㗎。你好可愛啊！而家就發吽。一號邊個喺上面啊？我想換衫。哇！好涼啊！喂，好涼啊！呢件衫。哇！屌我有呢個好正啊！衣啊！點解有水星啊？佢係咪裸體嘅而家？佢上面係咪整翻係底褲啊？佢㗎。佢上面啊，而家係咪整翻底褲度？我梗唔係啦，我要着嘅呢個係。哦。喂，裏面上面真係咩福嘅男童俱樂部，你咩搞基啊？啲我夜襲嚟嘅喎。我哋你啲對話仲問機仆街。喂，真係，如果我係女人嘅話咧，你會唔會同我做愛啊？你首先你唔會係女人。真係嘅，如果我天生係女人，我唔會同我講核突嘅。咩啫？我天生女人應該好撚靚，因為我 fucking 我有做運動嘅性。佢已經證明咗你唔撚係靚。真啊！你屎忽好可愛啊！哇！係。啊咯！哇！搞啊！唔好認我啦！屌你屎忽好可愛啊！你着咗好玩啊！哦！啊！你就係就抽啊嚇！醒南蝦魔功！哇屌！翻屋企落嚟打飛機啊！呢啲片啊！欲火焚身啊上邊，咩欲火焚身啊？好撚熱啊！我覺得舒服啊呢個位，真係無啦啦你平時瞓覺嘴住個嘴落個冷氣機度。佢唔喺度啦，佢出咗去啦。下面係咪好撚熱啊？唔係啊，因為個地下係涼嘅。下面係好撚熱。嗱，問題我手機喺邊啊？你手機啱到。你喺張梳化度啊，好似。收皮啦！我喺上面叉緊電。冇電啊！冇手機。屌啊！都冇電話，都係喺個梳化度咯。真係你叉梳化？你試你要開燈啊！我驚黑暗啊！我驚鬼啊！不如瞓翻廳啦，應該不如你去印度啦。唔要。唔要，不如你去印度。用啲字真係好笑。卡啲嘢先。唉。Who the fuck is that？邊個呢個女聲啊？好撚搞基哥，你冇興趣啊？基哥你冇興趣。哦，屌又係嗰約炮 app 屌。你知又好啦。哇個冷氣點解你洗得咁我間房嘅？喂！又有動一聲啊！涼翻啊！預備嗱，涼翻啊！屌你，我係啲冷氣機係低嘅。我張床啊！做咩啊？你唔撚到教十咩教我佢啊？唔係十係佢喺度涼咗㗎，跌翻你下邊嗰個你落，係啊落去嘛。